咁呢度咧有3條題目嘅 A part 條題目咧可能會有多少少嘅 twist。咁個 twist 係啲咩咧？就係做我哋所謂嘅partial fraction 咁嘅東西。咁今日 integration 啦，咁7啦、2啦。咁今日佢叻咗做 U， 咁你乖乖地聽話啦。咁佢叫叻你做 U， 咁咪 U 咯，你都冇得揀㗎啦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咁本身咧舊時嗰嚿嘢叫 dx 嘅，咁但係咧我就唔麻煩自己啦。咁佢既然 U 叫做 x 減4嘅1 over 次方，咁 du dx 就等於1 over 2嘅 x 減4嘅負1 over 次方，再乘翻1，個1係 chain rule 嚟嘅，咁我純粹提翻大家啫。咁當然啦，唔寫嘅話，咁我諗應該如果我將佢寫做1 over 2u， 大家可唔可以接受咧？得唔得？1 over 2u， 咁應該都可以接受嘅。咁所以咧，原來咧成件事就會 rewrite 咗噶啦，佢就會7啦，2加 u 啦。將 dx 咧就調咗位啦，今日復合調咗位，咁就變咗乘 2u 嘅 du。哎呀，原來咧今日呢條數咧都幾有創意㗎，上面變咗14u 同2加 u 嘅 du 㗎。OK，14u 除2加 u 嘅 du。OK，14u 除2加 u 嘅 du。咁好啦，咁你就咁之後咁點算啊？嗱，呢個位咧真係全部係 u 嘅，大家都係 u 嘅 du 嘅，理論上係一個我哋要識做嘅範圍嚟嘅，得唔得？咁但係有啲同學話我做唔到，咁點算啊？咁我又明嘅，即係大家實會同我講有機會你唔識做啊，或者所有嘢噶嘛。咁其實咧有2個方法嘅，最簡單嘅唔係最唔簡單嘅，最麻煩嘅，你咪用翻個長除法咯。咁你咪將佢叫做14u 除2加 u 嘛，咁你咪即係 u 加2啦，係咪？咁你咪不斷慢慢長除法除，咁你咪除完出嚟之後啦，呢個咪叫14咯，咁咪變成14u 加28，咁相減之後就變咗負28，好唔 OK？可唔可以？咁所以咧你就應該咧除完出嚟咧就知道佢就等於14係第一嚿 constant term，負28啦嘛，即係減啦。28 over u 加2，咁呢個咧其實就用長除法嘅方法咧，就係最簡單同最快咧就做出嚟㗎啦。咁當然啦，你話唔中意長除法嘅，咁你就要自己諗啲其他嘅方法去處理啦。咁但係都應該可以做得嚟嘅，因為都唔太辛苦，得唔得 ？OK，可唔可以？咁都繼續啦。in 呢嚿嘢之後咧就幾 straightforward 嘅，第一個就變咗做14u， 28係 constant 嚟嘅。咁我呢度就講啦 ，in 1 over u 加2 du 係啲咩啊？咁大家就記得啦，佢就叫做 lateral log 嘅 u 加2加 c 嘅啫。OK，咁呢個你睇一睇翻 table 啦，咁係相對地係要見到同識嘅東西嚟㗎啦。咁所以就正等於呢個。嗱，我頭先特登喺側邊寫咗俾你哋㗎啦。咁記住啦，最後個答案咧寫做減咧就未得嘅，因為你而家 in terms of u， 咁你記住咧要將佢屈翻轉頭。咁佢叫做 x 減根號4照寫 lateral log x 減4照寫加 c 完成。嗱，咁嘅情況之下咧，我哋就順利完成，咁就完成咗之前嗰第一 part 嗰4分嘅題目啦。咁所以你話4分攞落去叫唔叫難就見仁見智啊，我就覺得唔係太難，因為佢件事相對地都好合理。咁你就見到呢一個就係我哋嘅情況。好唔 OK？OK，好，可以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繼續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睇埋跟住嘅 B part。好，到 B part 嘅時候咧，你會發現咧 sin 同 cos 嘅啫，佢就同 Sam 1嗰條嘅 past paper 咧超級似。OK，佢今日叻咗 cos 叫阿 u， 咁即係 u 嘅5 over 2次啦。咁 dx 件事 du dx 等於負 sin x，咁所以 dx 調個位叫做 du 除負 sin x。咁所以啦，你會將佢約得走。咁所以咧就記住啦，先將個負號抽出街 ，u 嘅5 over 2 du。咁其實你呢個就同頭先做嗰個一模一樣啦。u 嘅負5 over 2次就會變成 u 嘅負5 over 2加1，負5 over 2加1加 c。O 唔 OK？咁其實成嚿嘢就係咁噶啦，佢已經齊晒噶啦，咁就應該會變咗做負得正啦，就變成2 over 3個 cos 嘅負3 over 2x 加 c， 咁呢個就係個答案。係啦，咁呢條同頭先嗰個係 exactly 一模一樣。
係啊，真正 exactly 完完全全一模一樣嘅事。O 唔 OK？得唔得？完全一模一樣嘅，呢個就反而唔應該太過擔心。O 唔 OK？OK，咁好啦。最難咧，其實係反而係 Part C 嗰5分嘅。咁其實我唔應該用反而呢個字，係好合理嘅，得唔得 OK？佢俾5分你啊嘛，係咪先？咁應該係難咗㗎，係 Part C 嗰5分嘅。咁 Part C 嗰5分咧，今日咧你就會將佢寫做啦。呢件事咧，你一定要將佢拆開㗎。2 cosine square x dx 加7抽出嚟 integral sin 3次 x cosine square x dx。咁第一步咧就將佢掹出嚟成為咁嘅樣嘅啫。嗱，我冇做過特別嘢㗎，我只不過將所有嘢掹晒出嚟，我覺得叫做咁開心啲。咁咧第一嚿嘢咧，前邊呢個咧，其實係反而咧係送呢嚿。你睇一睇翻咧，其實佢係考緊你咧識唔識將佢變樣寫翻出嚟嘅啫。咁你寫到咧就做到㗎啦。反而前邊呢嚿我唔擔心，好煩咧係後邊呢嚿。因為有 sin 3次 x 同埋 cosine square x， OK，咁咧你其實咧都係咁做嘅啫。你呢一件事咧陣間咧，你實係叻 u 做 cosine x 嘅，即係呢件事咧其實啱緊㗎啦。嗱，永遠都係叻分母嘅，得唔得？咁咧，但係你都幻想到嘅，陣間做 du dx 就等於負 sin x，你約得走一個 sin 嘅啫嘛。但係上面有3個喎，咁點算啊？咁其實咧，佢其實做緊一樣嘢嘅。佢其實想睇下咧，你記唔記得咧？佢可以咧將 sin square 咧寫做1減 cosine square， 將 sin square 寫做1減 cosine square 啫，好唔好嘅？佢只不過將 sin square 寫做1減 cosine square， 有冇問題 ？OK， 將 sin square 寫做1減 cosine square， 佢唔係做啲咩好古怪嘢嘅，佢只係將 sin square 寫做1減 cosine square 啫。咁而呢樣嘢，我覺得係可以。OK， 可唔可以？得唔得？咁好啦，跟住咧我就再做埋落去啦。咁之後咧下邊啦，咁你就話啦，咁之後嗰個點？咁佢咧呢個 complete 埋先啦。咁所以咧你就會發現前邊呢個咧就變咗做2啦，佢就變咗做 tangent x。OK， 佢就變咗做 tangent x。咁好啦，7就冇嘢做嘅，照抄。呢件事你調一調個位咧，佢就變咗做 sin x 啦，1減 cosine square x 啦。咁下邊 cosine x， 我話過每一個 cosine x 變 u 啊嘛 ，u square 啦，下邊 u square 啦。咁 dx 你調咗位咧，就叫做 du 除負 sin x， 咁變成 du 除負 sin x。咁正正其實你約到個 sin x 咧，就係夢寐以求嘅事啦，得唔得 ？OK， 可唔可以？就係咁啦。咁所以呢件事約走啦。咁所以啦，剩低咧呢個你就會變咗做7啦。integral 就變咗1 over u square 減1嘅 du。嗱，有個負嘅，揈翻個負出車頭，揈翻個負出車頭。咁你咧就應該咧好快地咧，其實你就今次咧就應該可以見到答案㗎啦，得唔得 ？OK， 好快你就可以直接出到個答案。咁因為佢就會變成為，咁就照寫翻啦。in 呢個咧，咁即係變成 u 嘅負2次方啦。咁就變成 u 嘅負2加1，負2加1就再減翻 u 加翻 c。咁咧，你只要將個 u rewrite 翻，咁即係其實就變成2個 tangent x 減7。咁呢個就成為負嘅 u 嘅負1次減 u 加 c。咁你只要將佢 rewrite 翻一次，減7負，將個 u 變翻做1 over cosine x。減翻 cosine x 加 c， 咁咧就可以順利完成，就揾到個答案啦。咁係頭先嗰個位咧，個 twist 咧就你最緊要知道將個 sin square 變成 cosine square， 1減 cosine square， 咁咧就會係我哋做嘅嘢啦。OK， 喂，希哥定希姐啊，頭先 part B 個負號唔係抽咗出嚟，點解入